今日係星期日，11月9號，2025年。咁呢，呢個係九龍站平台木樓梯嘅更新工程。咁之前呢，就已經做好咗呢邊啦。咁呢，之前我都拍過2條片。嗱，咁啊，大家睇到呢度已經起咗啲舊嘅木板啦。咁有啲木板呢係有好多罅位，咁呢就會有啲樹葉，樹葉從邊度嚟嘅呢？就由呢地方吹風吹咗落去。咁呢已經積咗好多年啦。咁呢邊呢就係今次更換嘅材料，同埋佢啲工具就擺喺呢個位置。咁今日禮拜日呢就冇開工嘅。咁我要講一樣嘢呢，係之前更換呢邊嘅時候呢，下邊即係木樓梯下邊呢都係好污糟嘅嚇。淨係我見到啲工人會掃咗啲樹葉，跟住下邊積落嚟嘅積呢就冇清洗嘅。咁呢，而家呢邊呢嘅下邊呢都係好多積嘅嚇。咁呢邊呢，照計做工程呢，係咪應該呢清理呢個去水渠，同埋呢將啲地下嘅樹葉掃走之外呢，仲要清洗，揾高壓槍去清洗，係冇做到嘅。呢啲位呢掃完之後呢，仲黐喺度啊！即係呢邊下邊嘅都係黐喺底個底嗰度。就冇做呢個動作嘅。咁而家香港呢，做工程嘅人、做維修嘅人呢，就係咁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行低啲，就而家呢邊就未更換嘅啦，一路去到下邊。咁呢邊更換咗，表面上就好靚仔嘅。咁可以形容一句説話呢，叫做金玉其外，敗絮其中。所謂敗絮其中呢，就下邊呢啲呢係冇人用高壓水將佢清洗，純粹掃一掃佢就算數。咁而家我哋繼續行落去，就睇一個地方嘅什麼叫做金玉其外，敗絮其中啊！佢而家呢就開始咧拆咗呢啲花槽，即係呢啲啦。跟之前都係拆咗先安裝到嘅。呢啲仲係舊嘅嚇，冇換到嘅。呢度呢已經成為啲賓妹嘅打卡點。嗱，就係同大家講呢個什麼叫做金玉其外，敗絮其中。嗱，請大家睇下。嗱，你睇下呢個位置望落去。電線就外露啦，我一路去到嗰邊，但係呢度係咁嘅。當然好多人行過喺呢邊睇呢，係睇唔到呢啲情況嘅。咁呢啲呢，正一叫做有句俗語叫做金玉其外，敗絮其中。金玉其外，而家真係整咗而家呢啲新換咗落嚟嘅呢啲，敗絮其中呢就係下邊啦。嗱，你睇下呢啲地方啊，好多積嘅，都冇清理嘅。我相信就係咁啦。呢邊都係。呢啲舊木板上次換咗，咁啊嗱，入伙到而家20幾年呢，都換過好幾次㗎啦。而家睇啦，呢邊都係類似咁。好啦，而家對上呢度呢，就擎天半島啦。呢邊係融日居啦，就係呢邊嘅海旋門啦，君臨天下啦 ，ICC 啦，天世啦，W Hotel 啦。
九龍站平台。咁我而家就係搭地鐵。咁呢度咧就而家有好多班妹喺度休憩，住客仲少啲添，同埋有啲地產代理。呢個平台咧就係公共空間，任何人士都可以上嚟呢度行下、欣賞下九龍站嘅風景。不過就要坐呢個東涌線嚟到九龍站落車，行上嚟就係啦。呢邊可以行落去，呢邊都係可以行落去，同埋行翻上嚟嘅。好啦，呢度係自動門嘅。而家咧就落去九龍站，嗱好多班妹啊！落去咧就 Eleven 商場，聯芳商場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到呢度為止。就香港嘅工程界做嘢咧，就係之前咧我就拍咗一集叫做禮崩樂壞，形容嗰啲人做嘢。今次咧就係佢完成咗之後咧，就叫做金玉其外，敗絮其中。唉，都唔知點講。